今日咧，我哋終於就嚟咗我求婚嘅日子啦嘅初心，去踏入我哋另一個里程碑。最好就係最後好衷心地走到我人生嘅下半場。I love you. Will you marry me? It's hardly shown. Screamed across the phone like they stole it. Oh, how they hold it. We forfeit. I'm growing like the quickening hills. I'm telling darkness from lines on you. Over to the tunnels. Wall Street Center stone where she stashed the sand. Oh, we living low, where the cracks in the low part of the stone.好啦，同大家講下啦，我就係今日就 book 咗呢個沙灘，係嚟求婚咯。感動，我哋啱啱從大家俾大家自己感動嘅。係啊，我都流淚，唔係想我哋直頭流淚啦。我第一次見佢咁樣咁眼濕濕啊嘛，係。咁啊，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嘅安排啦，就有一個咁漂亮嘅沙灘。真係好靚啦！而家係仲要係日落。Golden hour。One for the menu. Okay. Yes, we have the mixed seafood and the soup. Also the main. Last one we have the dessert. OK，thank you so much。呢個晚餐咧，佢係有個前菜係沙律 seafood salad， seafood salad 之後有個湯，有個係牛咯。咁其實我覺得咧，我哋舉行呢啲求婚啦，食嘢就係好其次嘅啫。最主要佢嗰個所有影相啊，嗰個佈置啊，嗰個同我哋配合嗰個配合度係好緊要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哋真係做得非常好。其實幾推呢一間求婚策劃咯。我哋有啲咩要求咧，佢哋都盡量滿足我哋。其實佢都已經超晒時嘅，但係最緊要係一樣咩咧？我喺呢個環境嗌支酒，白酒啦，普通白酒，呢個咁嘅環境喺個沙灘度，200蚊港幣 ，Oh my god！ 但係其實呢一支酒我哋係喺後面啲酒吧嗰度嗌嘅，因為佢原來佢冇酒咯，就係咁啦。唉，終於完成呢個我心目中嘅好糾結嘅一件事。點解糾結啊？咁即係始終都係人生
嘅一件好大件事啊嘛。咁我從來其實即係學我嗰個宣言，即係可能就係你成熟咗，係咪先咩意思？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行，即係會即係原本係諗住咁樣做單身一輩子嘅你。咁又未必嘅，但係冇諗過嘅咯，冇諗過咯。我成日覺得呢樣嘢係同我好遙遠啊，好遙遠呢樣嘢。但係今日終於完成。呢個係咩蝦片？蝦片點？小心彈咯！辣椒醬，哇，好味喎！哇，佢係泰式嗰啲，佢唔係普通蝦片喎。咪佢汁好好食喎，佢汁，好重香茅味咯。OK， 辛苦晒，辛苦你就真，大家都辛苦。我想講一句好耐啦，係4個字，多多指教。 Oh my god， 係啊，來生多多指教。我想講我哋啱啱咧講嗰啲啊，就係而家呢一首歌，我而家諗起我都，我哋啱啱咧係咧，咁佢要講嗰啲求婚誓言啦，之後我哋兩個突然之間爆喊咯。因為我準備咗一張好大張紙嘅咯，講咗我哋嘅經歷啊，講咗好多我想講嘅嘢。咁其實我都度咗一晚嘅，咁上2個禮拜我哋喺屋企喺度度咗啦。我係想佢喊嘅，其實唔係，其實咧，同各位觀眾講，其實我想講佢，你就算唔講呢啲嘢咧，我都會突然之間自己俾自己感動到咯。係，因為我係嗰啲勁眼淺嘅人啦。但係終於你都喊咗。我一定啦，但係你都係咯。我都係，我想講嘅時已經想喊，頂。唔係啦，我想講呢啲環境咧，就係會令到人哋好想喊咯。係。黐線。咁係開心喊 OK。係，但係真係嗰啲眼淚忍唔住 BB 病嚟咯，我哋。呢個係一個我哋第一道菜咧，咁呢個係咧一個 mixed seafood salad，咁佢有蝦啦、魷魚同埋有啲菜咁樣咯。哇，幾好食喎！其實我想講呢間嘢。我想講呢度啲呢間酒店嘅呢個嘢幾好食喎，佢哋啲調味做得幾好。你嗰邊張票嚟，發俾我。唔係，即係我哋可能喺中間嘅。Look at this, so good。要微分啊！Hello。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湯，哇好飲喎呢個湯，佢係點講咧？好似忌廉湯咁。哦，佢係有一個薯仔、綠豆同埋青椒。而家我哋呢個 main dish 都嚟咗啦。係啦。try 下個牛先。哇 OK 喎，不過啲肉有啲柴咯，因為有啲煮耐咗。呢個咁嘅景冇投訴㗎啦，係嘛？同埋起碼佢啲嘢係熱㗎咯。係。要俾大家睇下，而家我哋就係呢一個景嘅食飯。哦，臨尾有個 cheesecake， 試下先啊！佢偏海綿蛋糕嘅 cheesecake 咯。得你同佢。麻麻地。Hi。隻花草好靚咯。你翻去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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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嘛？OK， 唔係你翻去，你翻 Airbnb 都好噶。得咯，我哋聽朝就走啦。咁啊佢下面係一個桶嚟，係。係啊。所以先咁重。拜拜啦！我哋嘅美好回憶就係放低喺度。吓？咩放低喺度啊？仲有好耐㗎。希望今日你中意。
我嘅安排咧？ Of course。